商店嚟啦，而家一開出嚟嘅就係裏邊咧另有乾坤。咁我哋成個廚房咧喺後花園嘅話都可以整到出嚟㗎啦。夏天好，冬天好，落雨好咧，基本上種完。同埋你可以將佢呢個地方換埋 propane 嘅 gas 爐嘅話咧，炒菜都好方便添嘅。呢個成個玩具可以擺後院玩啦。我哋平時咧成日講 barbecue 咧，呢個真係高級版㗎啦！喺花園裏邊咧，好簡單，插個電掣，個水喉駁上去啊，成套嘅，整好晒，冬天都唔怕，一閂埋咧就整好咗。我覺得咧燒嘢食咧有埋呢一套咧，咁樣整法咧係真係好好玩。今日擺呢個位，第二日擺第二邊咧，今日都覺得唔錯。同埋咧，抽油煙機整好晒啊，我哋可以煮餸。平時我哋奇怪唔中意煮餸，但係到 barbecue 咧，個個咧男人嘅聖地啊，咁就加呢度咧都幾特別嘅。咗埋燈夜啲嘢都唔緊要，咁同埋咧落起魚嚟啊！呢個帳篷咧做得好好。